門。中華民國27年啊，上邊寫住，咁我哋離去啊遊覽完呢個南華寺，值得嚟15蚊牛肉丸，擺埋落去。有15蚊，有6粒。有6粒係嘛？雀巢，我想食雀巢。冇寫雀巢喎。冇寫啊？咁又解決個中午飯咯。係喺屋企就係摸住部手機嚟食，咁啊冇味。轉右，然後喺 T 字路口轉右。轉右，將喺 T 字路口轉右。好啦，咁啊而家咧10點鐘啦已經。咁我哋都係決定下去南華寺行下嘅，因為揸車過去半個鐘頭。因為其實琴日因為唔知瞓到幾點㗎嘛，係咪先？咁啊知道附近好多景點嘅。係瞓到醒咗啦，咁啊再決定呢個就係自駕遊嘅優勢咯，隨時改橫定等就行到一半，我又改都得㗎啫嘛。最舒服就係換咗個地方玩手機。即係佢意思咧，即係時間係可以比較自由地支配。就算我一路玩手機玩到3點鐘，其實都得㗎，係咪？係啊，都係得嘅。我2點唔係3點啊。因為咧，尋日我都喺度刷嗰啲景點啊，附近魚園大峽谷啊，仲有嗰個叫丹霞山最出名啦，呢兩個。跟住睇人哋爬丹霞山，唉，太斜。好斜。太曬啦！佢唔同海灘啊，係海灘咧，你曬啊或者覺得唔舒服啊，你就馬上走咯。打部滴就走得㗎啦。係啦。如果你爬山嘅，你一定要你自己爬㗎，你要有體力㗎。係啦。你睇下深圳嗰個爬梧桐山都走咗啦，死咗一個啦。冇錯。香港嗰個要攞直升飛機嚟救援。經常有。係啊，因為你要後山，所以有一啲嘢要後山做就係咁解。冇錯。如果你係後山嘅，你就去即管去爬。咁我哋而家去南華寺其實就唔使爬山嘅。係啦，南華寺就唔使爬山咯。係，而且參觀時間亦都唔係非常之長，咁啊適合咁樣揸車去走馬觀花啦。係啊，仲有如果你後生，我都好推薦去魚園大峽谷。係。真係好靚啊！底下都。住翻嗰個溫泉度假村先頭個同事嗰個咯。係啊，魚園大峽谷底下都有個酒店嘅。嗱，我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去到先至講啦嚇，專心揸車。啊，不過今日啲天氣好似一般啲喎，又啊。呢度過27分鐘。而家仲有27分鐘就到啦，去到再講。公里。冇錯。嚟呢個地方。哇，條橋好靚喎嚇！我哋仲有20分鐘先到嘅，咁啱經過呢度見到條橋咁靚。呢個叫咩洲大橋咧？韶州大橋。韶州大橋哦。韶州。咁啊，繼續行咧馬壩大道，因為我記得有隻米都叫馬壩米，好似好好食嘅。嗰個你睇下，仲有個嗰個紙啊喺個頂嗰度。鏡頭未必睇到啊。係啊。喺個山頂度有個紙。即係如果你中意行山，其實都幾多嘢行㗎，都好多景區啊。車就唔多啦，真係。係啊，我哋喺酒店嗰度晚黑睇到落邊，哇，都幾舒服啊！又冇咩人，又冇咩車。雖然係一個工地。頭轉咗。嗱，而家仲有4分鐘，4分鐘就到啦。咁咧，車係越嚟越少，人係越嚟越少，山就越嚟越多。咁喺前面一轉左就到嘅。去南華寺咧就唔使爬山嘅嚇，錢都唔使，連停車費都唔使。啊？係，我啱先睇資料講啊。咁啊，究竟係咪去到就知㗎啦？記得曬，好耐之前。好耐，我都係好細個去過咯。嗰陣廣東冇乜旅遊嘅。出名㗎呢個。係好出名。好細個聽過嘅。啲人試係唔知跟啲長輩，當時啲老人家多要去祈下福啊咁樣嗰啲咧。咁事實上。哇！對面嗰個巴士仲要咁舊嘅添。哦。真係幾靚。好靈強啊，係。保持直行，走右邊。你阿表妹都係祈完福就。係啊。係嘛？即係佢就完成咗達到咗心願，不過佢第年就你一定要去還願啦。係啦。4學威道有限速60影相，7學威後喺紅綠燈轉左，請提前走左邊車道。咁啊，前邊轉左就到啦。前
啊，呢度附近都有啲餐廳㗎喎。如果等人行完落嚟，我哋肚餓都話唔定食嘢，不過應該就唔會咁做嘅，直接翻去㗎啦。咁打的車過嚟都得㗎嘛，係嘛？呢啲。走左邊車道等燈，綠燈後轉左。南華寺停車場 ，OK。南華寺啊，佢個名。南華寺唔係華南寺啊嚇。華南寺係廣州啊？唔知喎。嗰個華南古寺係嘛？唔記得啦。即係嗰個玉器市場嗰度啊。華林寺嗰個叫做。華林寺。呢個叫南華寺，話好複雜啊。南華寺。終於我哋嚟到南華禪寺，大家記住係南華禪寺啊，好容易講錯嘅。係啊，我同廣州經常華林寺混淆咗口音，讀音比較似。南華禪寺係因為佢哋係同一樣嘅東西嚟嘅。南華寺啊。咁啊，但係呢度嘅歷史咧就好悠久，1500年啊，公元502年啊，南朝梁天監元年啊嚇，印度高僧智藥三藏經過呢個曹溪，咁啊喺度飲水，呢個係相傳嘅咋嚇，1500年前係啦，就係先頭我哋經過曹溪，咁啊覺得啲水啊異常香甜喎，咁啊覺得咧呢度咧一定有好地方嘅，有聖地啊嚇，咁咧就建議啊梁武帝就喺呢度建寺啦，咁啊2年之後咧就建成咗咯喎，當時咧就將呢度叫寶林寺，寶護嘅寶，林就係一個樹林嘅林啊嚇。一路到唐代咧，六祖慧能咧就喺度慧法啊！六祖慧能應該聽過啦吧嚇？好似我哋去西來初地都係六祖慧能嘅話，我唔肯定啊嚇，資料係咁講嘅。咁啊喺呢度咧，寺院啊達到鼎盛啊當時，咁啊僧眾啊有1000餘，咁啊唐中宗曾經賜名啊中興寺同埋法傳寺啊，一路到公元968年，宋開寶元年，宋咯喎，即係我哋開始有廣東人嚟啦嚇，咁啊宋太祖賜呢個叫南華禪寺咁啊，公元968年咧呢度叫南華禪寺，我哋嘅族譜咧就寫係990年咧就由江西移到廣東嘅嚇，咁啊究竟係出發啦定係嚟到咧就唔知啦。咁啊講明其實宋朝咧就開始會有北方啊外省嘅人咧開始嚟到廣東廣府咁啦，後期嚟形成廣府啦。係啦，樣呢度亦都有素食館啦。同埋咧，呢度好似上邊係有清香，免費清香3炷，唔肯定啊，入到去就知㗎啦。但係咧，原先我揾資料咧就話免費嘅，但係咧嗰度寫住售票處。我記得啦。你嚟過啦係嘛？嚟過啦，而家我都記得啦，記得大概係咩樣。咁我哋應該係好細個 BB 嗰陣嚟過。因為我係10零年嗰時。10年左右啦。10年左右。咁啊，而家帶大家入去行下啦嚇。如果要買香，呢度素食館門口都有賣，又有山水豆腐花。喺嗰度停車，哇，停到好悶啊！又有人包車嚟，啱先我哋見到。包車喺東莞包車嚟啊！係啊，咁啊一早瞓醒啊，揸車嚟啊，都唔係唔得㗎嚇。3、4個鐘頭嚟到咁樣，誠心禮佛幾好啊！就喺呢度入去，自動售票處喎，仲有個數碼購票同埋現金購票，咁啊都要嚟睇下嘅。一場嚟到，咁人哋仲有師傅經過添，人哋即停車又唔使錢又剩咁樣，係咪？嗰度寫住現金購票21張，就喺嗰度啦。你哋細個去嗰啲旅遊景點啊，排隊買門飛都排好耐㗎，又要睇下嗰啲售票員嗰啲面色係嘛？冇好面色睇，而家唔同啦嚇，而家用咗5秒鐘就買到張飛㗎啦。咁啊嚟到咧呢個門口啦，嚟到呢度叫曹溪門，頭山門係1986年重建嘅，門前咧就塑有2個巨大嘅哼哈二像，應該喺裏頭嘅。咁咧，首先咧，佢哋就會俾3支清香嘅，我哋就喺度裝咗香先嚇，裝完香再講。面前呢度咧就叫放生亭，不過其實咧就已經係唔俾放生㗎啦。再往前行少少，五香亭，五香即係咩意思咧？慈上見亭啊，即係呢個祠堂嚟㗎嚇，叫戒定慧
解脫之見吳香係啊慧雲老和尚啊嚇，1936年喺度創建嘅。再往前行咧就係寶林門啦，係第2道山門嚟嘅。36年㗎，咁你後期啊翻新下、補葺下，咁肯定有㗎啦，接近100年，都係睇唔出啦嚇。仲會有啲畫像啦、仙女啦，咁啊係翻新過㗎，100年仲留到啲色嘅話，就是不可能的。店就喺呢個祠堂上邊建亭，就叫吳香啦，界定為解脫之見為之吳香。咁啊再嚟咧就係、先頭所講嘅寶林門啦嚇，綠色嘅琉璃瓦上邊係有咁啊建築咧無柱冇梁架，一下就到頂㗎啦。工藝係非常之獨特㗎，以當時嘅工藝做到咁咧也不容易。寶林道場佢嗰度寫住呢個寶林門啊。小朋友影翻張相先，裏邊係不能吸煙嘅嚇。咁啊兩邊啲字係寫住東粵第一寶剎，南中不二法門。中華民國27年啊，上邊寫住佛曆啊，全部有寫啊，中華民國啊。咁啊再行入去就天王殿啦，係啦。係啦，呢度主殿咯。天王殿之後先大雄寶殿，咁啊通常我哋就去呢2個地方居多嘅，咁其他僧人休息嘅地方有冇打攪人啦嚇。哇！真係今日天氣其實並唔涼爽，好曬啊！大家都好誠心咁過嚟行下，有展覽添。東坡歸心，睇呢啲咧，上邊種咗啲植物，咁然之後下邊可能會有1-2條魚仔遊下，不過呢個冇啊，好多㗎，好多呢啲咁樣擺咗喺度養住啲植物嘅。我哋講翻天王殿啊嚇，咁啊殿裏邊咧就供奉彌勒佛同埋韋陀菩薩，咁啊左右兩側咧就係明代金漆木雕4大天王，即係睇4大天王啊！明代木雕 ，OK， 明代啊嚇，我哋睇下又影唔影得到啊？通常係影唔到嘅呢啲，只係喺門口同大家講下嘅啫，都係綠瓦頂嚟嘅，係咪？我哋入去睇下明代嘅4大天王。咁啊睇過嗰個天王殿，真係影唔影得啊？第一。但係咧，佢個4大天王咧係好高嘅，起碼3層樓都有。咁啊，中間咧就係彌勒佛，4大天王就喺4邊，真係有個框喺度框住4大天王嘅。因為通常啲堅嘢先至會咁咧，如果唔係堅嘢嗰啲咧，其實任你摸，聽日換個仲得嘅，係咪先？嗰個應該堅嘢嚟嚇。我接落嚟，我哋涼下冷氣先。度咧就係蘇東坡啊，嗰個東坡歸心。呢啲係佢托落嚟嗰啲碑托嘅啫，就唔係真㗎嚇，即係擺喺度托落嚟嘅。南華禪寺碑托，呢度有寫住啊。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其他嗰啲寺廟啊，咁咧佢哋就要寫啲貼文過嚟呢度，咁啊講幾時嚟過，做過啲乜嘢咁嘅。咧除咗有冷氣以外咧，仲可以睇下啲藝術精品啊！呢個25年嘅，唔係古代嗰啲古董嚟㗎嚇。不過咧，佢都已經係端顯啊，東坡論顯咁嘅，將啲古仔寫翻上去。即係蘇東坡喺度同阿禪師喺度，應該左邊係蘇東坡，右邊係禪師啦，係嘛？咁嘅就講下個顯啊，你幾好喎個顯啊嚇！東坡睇完接落嚟咧，就梗係去寺裏邊係最高大嘅建築啊，就係前邊嘅大雄寶殿。咁裏邊咧係供奉咗3尊8米高嘅大佛嚟㗎。咁後邊咧仲有500羅啊。咁當然啦，裏邊都係不能夠錄影㗎嚇。
我哋去睇埋呢個佢大雄寶殿。咁喺呢度咧，就未入去咧已經見到，真係個佛像係好大㗎啊！我淨係見到個肚腩嘅啫啊！我哋入去，光喺大雄寶殿出嚟裏邊嗰個佛像真係好高，3米，而且仲有好多羅漢像啊！咁啊面前咧呢個叫藏經閣，咁啊裏邊咧就叫喻經閣㗎，存放歷代聖旨啊、經書啊、法器嘅。咁啊再嚟咧後邊呢個位置就有一個靈照塔啊，最古老嘅建築物啊喺呢度。唐先天年間唐朝啊嘛，去到明代咧就曾經改建過，係建咗磚塔，7層8角。咁我哋先去藏經閣睇下先。佢嚟最後嗰個咧就係會有六祖慧能嘅真身，寫住祖殿。OK， 古老嘅建築。係啦，靈照塔啊，唐先天年間啊，個明朝翻新過嘅。唐先天年間即係幾多年？唔知幾百年啊？千嗱7層8角，千年嘅古塔。叫咩塔啊？靈照塔。靈照塔，咪當然係不能上去㗎嚇。係佢堅嘢嚟嘅，因為要好似其他信眾咁樣兜一個圈咯。我哋係嚟睇埋古樹啊嚇。古樹之前講下先頭，裏邊睇下佛祖慧能嘅真身真係有，而且係3位禪師嘅真身都喺裏邊嘅，係啦。嗰度大家都好虔誠，真嘅。有機會自己嚟睇下，係值得一嚟。值得一嚟。你如果坐高鐵去到我哋酒店嗰度，咁啊打架車過嚟啫嘛，係咪啊？值得一嚟。值得一嚟。韶關咧其實幾多旅遊資源㗎。係，冇錯。我哋啊爬山嗰啲冇。爬山唔去啊嘛，值得一嚟呢度。真係亦都好靈奇。係。真係好靈奇。係。佢個表妹係。不過就真係好熱，都係好熱嘅。呢啲係汗嚟嘅，呢啲唔係眼淚水，係汗嚟。所以如果你爬嗰個丹霞山點爬啊？我諗我最好體能嘅時候都唔得。而家咁樣去。你嚟得韶關就嚟下呢個咯。冇錯。區域就全部都係啲古樹啊，仲有啊呢度唔會有暴曬嗰啲㗎。不過咧得一個廳係有冷氣嘅啫，就係嗰個睇下蘇東坡嗰度啊，行後邊。度仲有九龍泉啊，有2種做法㗎。第一右邊呢度咧就係可以帶走嘅。咁啊唔可以大桶取，攞支樽裝少少咯。咁呢邊咧就係不少少，就係洗下隻手嘅啫嚇，洗下手啦，係啊嗱咁樣整出嚟洗嘅，幾好。亦都接咗一撥啊嚇，係好清涼嗰啲水，咪洗下手咁咯。冰凍，佢喺上面啲山水流落嚟啊，好冰凍。曹溪聖地，好古舊啊！你睇下，好古舊啊！嗰塊。呢個門牌。金泉開智慧啊！哦。了知煩惱即菩提。係。咁啊，相傳印度嚟嗰位禪師就喺度飲咗啖水，咁啊將啲佛法帶過嚟呢邊㗎啦。咁啊，所以就有呢句古詩詞啦嚇。咁我哋離去遊覽完呢個南華寺，值得嚟。值得嚟啊！完全值得嚟，尤其高鐵站過嚟又咁近，又唔會爬山爬得好吃力。佢有啲古蹟睇下，亦都會有古蹟，你又可以祈福。祈福下啦，都祈福啊！冇錯。咁啊，夏天就擔多把遮咯嚇。係啊，值得嚟，值得。入邊就唔俾影相。裏邊不能影，係因為嗰啲堅嘢嚟㗎嘛，係堅嘢唔得。咁接落嚟我哋就唔作停留㗎啦，直接開車翻廣州。都幾莊嚴。係，用得字好，莊嚴。係啊，大殿啊。冇錯。即係你入到去。好幾個大殿都好莊嚴。係啊。好虔誠。啲細路仔都唔。係啦，就唔會話喺度吱喳喳啊，開 party 啊，冇嘢。冇㗎啦，冇。冇。啲阿媽會教㗎嘛。呢度就叫曹溪講壇，我哋唔係入去，我哋其實掉個頭嘅啫嚇。因為佢呢個夠闊啦。先頭，其實先由嗰度一出嚟轉左咪得咯。全部啲車都係咁樣掉頭嘅。哇！開飛機 F1啊！
哦，咁啊翻去啦，我哋或者去到服務區再同大家講下杯麵咩味道啦。係。呢度一定係要打車或者揸車嚟嘅嚇。咁啊，你喺東莞啊、深圳啊 book 架車上都未必人多嘅喎。佢係。但係又一個俾人呃咗啦，佢直接轉左咪得咯。係啦，佢都叫佢轉左。個個都係轉右啦，係嘛？包括呢個都係啦，又俾人呃咗啦。去到前邊又要掉頭啦。係咯。佢呢個導航都唔係好醒目啦，連本地人都係咁俾人呃啦。係咯。好搞笑啊！即將轉右。我哋嚟到一個群山環繞嘅高速路段，應該係個山頂啊。係啊。未必係個頂嘅，但係個半山腰啦。好大霧啊！好大霧，呢個應該係南嶺啊，就係我哋平時成日講咧，如果係冬天嘅時候咧，呢個叫京港澳高速啊，呢度係會結冰嘅。哦。應該係啊嚇。係啊係啊。哦，落雨啊！落雨，所以個天咧就蒙晒啦。我就係話點解咁完全睇唔到喎？完全睇唔到後邊啲山啊！大家鏡頭睇唔到，所以呢度又要開車又慢啲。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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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可以慢晒啲車。係。哦，喺個雨雲入邊啦，已經。打開後霧燈。哇！咁嗱，之前咧睇過啲社交媒體講咧，打雙閃好定係打後霧燈？完全睇唔到。我哋係開後霧燈嘅，前邊嗰個開雙閃，其實雙閃係唔啱嘅。咩都好啦，睇。啊，不過咁啊係，佢最起碼有開燈。啊，同埋唔好亂變車道啊嘛，又入隧道啦。入隧道。大家睇見啦，突然間落雨嘅嘢。通常有時候咧，一過晒隧道咧就冇雨㗎咯噃。係啦係啦。嚇，咁得意㗎噃！咪至於係咪唔知啊？睇下條隧道深咗。係啊。證明個山係好大係好長。哇！霧霾冇理由咁誇張㗎。係咯，係雨水啊。哇！你呢個隧道長到過到嗰個山，可能冇雨。可能係，就算有都未必有咁大雨。關閉後霧燈。要講普通話㗎，係啊，因為上海製造㗎嘛。哇，好長啊個隧道。佢好似識得講粵語喎。識唔識啊？試下啦嚇。你識唔識講廣東話？敬請期待更多功能。佢睇到我講乜嘢，但係佢覆唔到我。唉，笑死！係啊，講嘅每一個字佢都睇得到、聽得到，但係佢覆唔到，佢用唔到廣東話覆我。有啲人喺美國嗰啲得嘅。係版本唔同啊嘛。喺美國喺韓國仲可以接入 ChatGPT 傾偈添啊！因為我好似接嘅係 DeepSeek 嘅喎。豆包準備啊，已經推送緊㗎啦！豆包係最搞笑、最錯得多嘅一個嚟㗎。好傻嘅出隧道啦！哇，又係落雨喎，又要開翻後霧燈啦！打開後霧燈。目前無法調整後霧燈。哦，因為佢未開前燈啊嘛，等一陣啦。喂，呢度啊收晒掣㗎啦，大家都嚇。冇啱先嗰個咁大。係冇先頭嗰一下咁大嘅都。哦，大雨到。係啦。哇，都好大啊！你咪話。都好大。哇，大啊大！嗰啲車都慢晒。大家都收掣，咁啊正常啊，係應該係咁樣㗎。打開後霧燈。後霧燈開。咁佢係開到㗎啦。哦！好彩中午呢個時段車唔多啫，12點。同埋我哋都唔好開咁快啦嚇。但係佢藍天白雲㗎喎。係咯，個先頭仲藍天白雲。咪上面都係藍天白雲㗎。係啊，嗱個天啊上邊啊，大家睇唔睇到？過咗呢一段咧。可能呢一小段啦，嗱開始又細啦啲雨水。
啱啱喺個山嶺嗰度運啲水氣。哇！貨車都好謹慎開得，右邊。夏天係咁嘅啦，廣東啲天氣係咁嘅啦，連預警都冇嘅喎。冇嘅呢啲。呢啲冇嘅。局部嘅雨邊度有得？好局部啊！嗱，開始細啦。你譬如話廣州落雨，咁你廣州邊度先得㗎？係。你睇啱先喺嗰度邊度有？幾鬼曬啊！曬到。曬到咩咁啦？一入咗山嶺佢就有雨啦。冇啦，3分鐘過咗個隧道冇。係一過咗隧道出咗嚟。離開嗰座山啊！係離開座山啦，而家就開始見到個地係差唔多準備乾翻啦。係啦，藍天都睇到啦。個天都見唔到有雨雲啦，正前方啲車又開得翻啦，咁快啲啦。好正常啊！係喺高速，經常會遇到嘅。我哋行翻中間車道啦。降一降溫咁啦，冇晒啦啲雨水，係咪？藍天先。嗰咧就係我哋嘅午餐有3杯嘅，咁啊揀2杯嚟食啦。呢個辣嘅就唔食啦，好唔好啊？咁就佢哋食嗰2杯啦嚇。呢啲係韓國嗰啲啊？韓國嗰啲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啦。一樣嘅咩？唔知啊。我底下我呢度已經有嗰啲。有冇筷子啊？應該冇。冇筷子。應該冇餐具嘅佢係。唔好要咁多。唔好要咁多啦，咪喺度加水咯，負責加水啦嚇。呢個係。睇住一撳好熱喎，係啦，撳。放手，係要撳住佢。撳唔實㗎。係啊。你啊。佢一定要咁樣長期撳住先至出水㗎嘛，係啊。夠未啊？差唔多啦，唔使咁多湯嘅我。一係叫做佛岡服務區嘅，就冇乜人啊嚇，係啊，因為下一個服務區係好多人嘅，所以我哋嚟呢個，順便又去個洗手間，同埋唔好餓住個肚咯。咁啊，如果有需要，仲可以喺度買支汽水飲下添。或者如果大家唔中意食杯麵咧，呢度都有杯麵賣。其實最好咧就奧利奧餅乾，咁啊大甜㗎嚇。至於我咧就喺前邊呢度買份牛肉丸。咁啊，攞2雙筷子，其實車上邊都有筷子嘅。呢度今日唔係好多人，同先頭嗰度比爭好遠。高速都唔算多人，可能中午個個走鬼晒去食飯啦。而家係1點25分，咁應該係啦。呢個係喺廣州買嘅，個個喺度，因為呢個服務區唔多人喎。係啊，幾好喎。佛岡嘛，再下一個雅瑤江就好多人㗎啦，係嘛？大服務區嚟嘅。咁但係咧呢度咧就冷氣就冇下邊嗰個咁勁，咁但係就有位㗎咯。下邊就你未必揾得到位㗎噃。咁多人。係啊，15蚊牛肉丸，擺埋落去。有15蚊，有6粒。有6粒，一人3粒，係嘛？係啊。味咁咯。入去市區又兜一輪咁樣。哎呀，翻去算。遲啲再去清遠啦，係啊。其實唔熱啊，有心情，哇！真係。唔熱嘅，你可以真係去買咩魚圓啊，乜鬼嗰啲啊。但係我見到個同事，佢就喺魚園啦。哇！嗰個孫，佢琴晚個孫喺嗰度玩完，今朝再玩過嗰個水上世界。我都想水上世界。玩水啊！唉，早知去水上世界咯。浸水啊嘛，係嘛？要玩水嗰啲先得。係。行山搞唔掂。行山唔得㗎，而家。個旅程係幾好玩嘅，係。好玩啊！幾好玩咁樣，自己想去邊就去邊啊！自駕遊嘅真諦就係咁，有好多港車北上都可以嚟到呢度。即係你要自由㗎嘛。如果咁計，又報團最抵。因為報團咧包咗嗰啲又自助餐啦，又啲景點門票啦咁樣。包晒。係啊。佢買門票平啲㗎嘛。其實就係報團就性價比最高。咁但係你又想深入啲、自由啲，又唔中意聽個導遊喺度噏，咁咪自己開車咯。少啦。都可以啊，好過冇得食。係，
都可以啊。有冇蛋㗎佢？冇。好彩今朝早餐食得夠飽。有飯，有飯30蚊一個套餐。好多大貨車司機喺度食嘢，停下車咁。但係有即食麵無菜包飯。有啲人啊，自駕遊環遊全國啊、中國啊，有啊，仲喺個服務區煮飯都得啊，可以㗎。會自己帶埋啲嗰啲餐具啊，咁樣買埋餸。過夜啊！不過我好中意睇人哋嗰啲踩單車旅遊嗰啲。人生嘅意義就係咁啊，見識多啲喺有限嘅時間。係啊。你話個杯麵好唔好食喎？間屋企煮好食㗎啦，係咪先？就係為咗見識多啲啫嘛。呢個喺個泳池邊度住嗰啲酒店同事。點都係佢哋識搞。你有冇睇北京天安門嗰啲啊？係排隊3個鐘係嘛？喺天安門嗰度排3個鐘入去。咁啊，大人都暈都暈啦，救護車都。因為啲人話個意義喺邊度？唔知。跟住睇下嗰啲評論都話奶都奶啦。咁啊食飽啦，一方面又真係肚餓，二來咧都要休息下嘅，唔係整服務區做咩一氣到尾嘅啫。早餐時間都有咁上下㗎啦，咁你中午飯你都要解決㗎。再唔解決洗手間都要解決㗎，係咪先？咁啊，我哋呢啲車啊充電慢啫，人哋啲車充電好快，華為嗰啲一插就走㗎啦。一嘴去到福建喎，去到咩啊？今次係去江西啦。一嘴去唔到江西啊，800公里。我同我舅父輪住都唔得啊！佢唔使去廁所㗎，係咪？因為有觀眾喺度問點解你哋唔一嘴去？呢度有一嘴過去，你都坐飛機度可以一嘴過去。冇啊！坐高鐵咪得咯，你又唔使唞咯。我坐高鐵去一嘴過去。開車啊！你點你都要唞。坐高鐵南站去又要1個鐘。即係你就唔使話，你可以你個即食麵喺個高鐵度食咯。都可以帶即食麵去。不過我冇食一陣味，喺高鐵嗰度食即食麵。係啊。麻麻地，即係你搞到成個車廂一陣味。開住車咪自己想去洗手間咪去咯。如果跟大巴你係要落車。司機會同你講幾耐會去一次，除非你身體不適。以前帶個團就係㗎啦。就算係校長都冇辦法嘅。咁你5分鐘去一次，10分鐘一個去啊，唔使行啦。但係法律規定係要一段時間就要入，如果唔係釘牌嘅。部車都開唔到咁遠㗎，唔好以為。係啊。即係佢寫400公里，其實開唔到400公里㗎。係啊。你中途你點你都要加2次電。加電嘅同時，咁你人都要加電咧。人又要加電，車又要加電。而且亦都冇咩必要一嘴啊。而且咧，好老實講啊，特斯拉嘅優勢唔係夠電，而係佢輔助駕駛。好多車都有啊，唔係淨係特斯拉有，真係好輕鬆嘅。以前都話開過去長沙，根本整個人一去到長沙，完全個狀態非常之不在狀態。因為你要好集中晒嚟踩，快咗你又就嚟超速唔得，慢咗咩？又好似太慢，會唔會整住後邊呢部車？佢就唔使一嘴，佢就真係可以一腳油去到啦，真係唔使加電啊！係啦，佢就可以唔使加電嘅，但係你都要去洗手間㗎嘛。我都去咗2次洗手間，至少上次去長沙，唔知去咗幾多次我唔記得。即係仲係可以領克嗰陣，我有車嗰陣喎。
咁但係如果你係特斯拉咁，而家我呢鋪冇充電啫，咁你都要食個飲支水，去個洗手間係嘛？我又未進化成機器人，飲晒佢。我清埋啲垃圾。甚至乎忽發奇想咧，個同事仲喺雍園啊，同個孫玩緊啊！啊，你話開心啊，去同佢玩又得，即刻揸架車過去見佢，哇！佢嗰個如果個女唔係聽日翻嚟咧，我哋係啦，再玩耐啲嘅。咁咧又冇理由叫阿媽留咁耐啊！其實阿媽仲喺廣州嘅，其實仲可以再玩多日嘅我哋。仲玩唔玩啊？唔玩咧，算啦，下次。仲可以再留多一日㗎。隨時都有得玩。係啊。好啦，特斯拉咧最人性化嘅一樣嘢咧，當然其實好多車都會有嘅，就係預先開定個冷氣。呢個係改變人類嘅一個大最科學嘅一個方案嚟嘅。咁其實好多車都得㗎嚇，又唔係淨係特斯拉得。至於充唔充電嗰啲慳就真慳嘅，但係都係一樣嘅啫。咁啊，老婆咧就入去買人類另外一個最偉大嘅發明就係雪糕啦。佢而家去睇緊雪糕，睇下會唔會啲牌子太差。呢度就超市咯，係啊，咩都有得買。雀巢呢隻幾錢？係啊，我要雀巢，我要睇下價錢先。肯定係貴過去金柏㗎啦，可愛多6蚊。係啊，係嘛？雀巢，我想食雀巢。冇寫雀巢喎。冇寫啊！呢啲就係旅遊意義啦。你望住啲山，食呢個雪糕，呢個雪糕6蚊。我依個12蚊。佢買咗個12蚊嘅。佢8.8折咁啊，9蚊雞。呢個雀巢嘅。我嗰個係奧利奧。好正。係。好過喺屋企食啊！係啊。即係嗰個杯麵咧，喺呢度食同喺屋企食係唔同味嘅。係。咁又解決個中午飯咯。係喺屋企就係摸住部手機嚟食，咁啊冇味嘅。係啦，喺屋企食咧要睇住一啲人哋踩單車去邊度玩啊，去邊度旅遊啊嗰啲視頻。喺呢度咧就自己食咯。哇！仲有呢個鏡頭正前方有一嚿狗過嚟嘅，邊個嘅咧？係嗰個有車司機㗎。貨車㗎。有車啊，後邊嗰個。一齊去玩㗎。嗱，後邊嗰個貨車司機嘅。有啲人咧開貨車咧悶啊，佢要開幾日㗎嘛，養貓嘅喺貨車上邊，養貓同埋帶啲狗去嘅嗱。仲要係呢種添嘛？駕輕就熟啦，人哋隻狗知道去邊。係啊，好醒目㗎喎。咁至於鏡頭嘅左邊咧，呢度過唔到啦。湖南翻深圳啊嘛。呢啲係大巴咯。即係如果你唔坐高鐵，就坐呢啲大巴咯。再慳皮啲啊！呢啲再平啲咯。係。呢啲可能100、200。唔知啊，唔出奇啊。我走咗去啦，揾洗手間啦佢。佢話佢嗰個好賴味。有啲車啊，仲有雪櫃添啊！食完先行啊！我哋唔使急。裏面有個朱古力醬。咁啊，星期1日要去洗車啦。至於接落嚟嘅週末啦，今日星期5啊，接落嚟嘅週末咧，應該就唔會出街嘅。阿爸阿媽可能聽日會翻肇慶啦。我哋去廣州睇人啦。因為點解咧？點解阿爸阿媽仲喺屋企咧？就因為舅父啱啱喺湖南翻嚟。舅父都要唞嘅，舅父都唔後生㗎啦。又開車去湖南。係佢唔知啊，佢去西安啊。我舅父開車去西安啊，同佢老友同埋老友個仔又應該係放假，一班人揸車去西安。因為你呢種玩法咧係要幾日㗎。咁然之後架車咧，聽講咧去到長沙嘅時候壞咗，咁啊收咗幾日，然之後早2日搞掂翻咗嚟，咁啊係跟住我舅父係好熟英德嘅，唔係韶關嘅，爭啲喺韶關同阿舅父相遇嘅，咁舅父走咗同阿爸阿媽翻肇慶咯，咁啊然之後我哋星期日可能出去，星期6嗰啲睇下啦。
咪星期一去洗車，都係好足料，脆啲嘅。咁喺呢啲喺金箔賣幾錢啊？3蚊半。唔可以咁計，啱。5蚊咯。係。你一定係咁樣先同佢相遇，你冇理由買個雪糕走上嚟高速望住啲山食噶嘛，係嘛？話個山頂仲有好多風車。冇風。鏡頭未必睇到，不過啲風車唔喐嘅喎。冇風。冇風啊！呢個人成日準備打颱風，佢關咗佢咧。冇風，啲霧霾好勁，一冇風。隻狗狗上翻架車。係啊，佢運嗰啲防爆嗰啲啊嗱。因為咧，以前啊，而家唔知啊，佢有啲人啊偷油㗎。偷油啊！所以佢如果養嗰隻狗咧，就夜晚就放哨啦。係啊，有咩依喐嘅佢就係會叫啊嘛。嗱，隻狗上翻貨車啦嗱，運嗰啲可能係石油定汽油定係咩防爆嗰啲車油車㗎，運汽油嗰啲車。幾開心啊！係啊，你帶埋隻狗，有啲係帶貓㗎。話我睇視頻有啲嗰啲貨車司機養幾隻貓啊，跟住一嗌全部貓就走晒上車㗎啦。咁啊，長途駕駛啊，就冇咁悶啦。冇咁悶咯，狗啊仲好啦，會看住幫你。貓都要行遍成個中國啊！嗰幾隻貓。好，我哋都繼續行啦。呢個江西之旅到呢度結束啦嚇。咁啊，翻去啦，因為翻去都仲要成個鐘頭㗎嚇。就冇去景點。係冇行山，冇行山。第一，我哋又唔係好喜歡；第二，實在太熱啦，所以冇行山。係啊，如果去景德鎮，可能有啲嘢買下嘅。如果時間許可咧，應該係再去埋景德鎮，然之後去一個叫上饒嘅地方。嗰度咧有個手扶梯上山嘅，係啊，嗰個我就好想去。你三清山咪搞啦，佢以前去過，佢話3日行唔到路。係啊，1個星期行唔到路啊！冇必要。望山跑4嘛，行2000幾米海拔。好，下集見，拜拜。